大家好，我哋係嚟自香港聖公會何明華會督中學地球保衛戰隊嘅代表。跟住我哋會講以下3個部分。第一個部分就係我哋想要解決嘅難題。首先，香港市民垃圾分類嘅準確率係好低嘅。第二個就係堆填同埋焚燒會對環境造成好大嘅污染。第三個呢，就係人工分類嘅時間成本都係好高嘅。第二個，我哋嘅理念有4個。第一 AI， 我哋對現有嘅智能垃圾桶進行咗更新。第二，影響我哋嘅垃圾桶有巨大嘅潛力，例如我哋用獎勵計劃鼓勵人們去進行回收。第三，我哋網絡安全，我哋嘅個人資料受網絡保護，只會顯示呢個用戶嘅偏好同埋倫理。我哋喺公平性方面呢，我哋會開放俾公眾使用同埋唔使錢。最後係我哋嘅透明度，我哋嘅投放次數同埋記錄會對外公開。第三係我哋嘅產品初型啦，我哋會有呢個圖像識別掃描啦，同埋呢個感應投放係咪啱啦。仲有呢個擺錯垃圾嘅話，會有呢個警告出現，同埋我哋有排名啦，會有呢個獎勵嘅計劃啦。呢個係我哋畫嘅漫畫。哎呀，我想回收，但係我唔知呢一個罐應該擺邊一個箱好啊。太好啦！有咗呢個圖像識別功能，我就唔使咁苦惱啦。咁我哋會用到一個網站，佢叫做 Dancing with AI 啦。佢入邊會有一個功能呢，叫做 Teachable Machine。我哋可以利用呢個功能嚟進行呢個圖像掃描。咁佢掃描嘅其實點樣去使用呢？第一步呢會係收集呢個數據，跟住第二步係訓練圖像識別，再一步呢，我哋就會完成呢個 AI 嘅模型訓練。我哋希望我哋可以親自守護呢個地球啦，唔好俾地球成為另外一個月球。多謝大家嘅細心聆聽。